一張 design 的 chair 咧就可以令到屋企好有趣味，而一啲咧有東南亞色彩嘅家私咧就可以令到成間屋咧都有度假嘅感覺啦。咁而一啲 mix and match 嘅家私咧就可以令到屋企咧有畫龍點睛嘅效果。今日咧我就會帶大家去睇一啲同西式簡約家私好夾嘅家私，就係中式家私啦。古時嘅中國人咧，好多時都會喺一入門口嘅位置放一道屏風，而呢一道咧接近9尺高嘅屏風咧，就係由榆木製成。上面鏤空嘅位置咧，就鑲咗好多唔同品種，而且係立體嘅花黃。而喺最上面嘅位置咧，就刻有文房四寶，反映古時家居擺設嘅浮雕圖案。屏風咧，除咗用嚟分隔兩個空間之外咧，用嚟挨喺埲牆度，就成為咗一面極具特色嘅 feature wall 啦。玄關位咧，除咗會擺放屏風，亦都有好多人咧會擺放案機，可以咧喺上面簡單咁放一啲飾物、盆栽，又或者係相架，咁就可以為玄關位咧加添屋企嘅感覺啦。咁其實案機嘅花紋咧都有好多種㗎，大多數咧都係一啲充滿意頭嘅圖案啦。好似呢一啲正正方方旋轉嘅線條，其實咧就係代表永恆嘅意思啦。而呢一個咧嚟自山西嘅榆木案機上面嘅柳花花紋呢，其實就好似一個如意咁樣，當然呢就係代表事事如意啦。而呢一個上面呢，就刻咗龍同埋鳳，中間呢仲有一個壽字去寓意多福長壽㗎。好多外國人咧都會擺放一兩個呢一啲櫃咧喺客廳度嘅喎。其實呢啲櫃咧原本就係衣櫃嚟嘅，但係而家咧已經演變到無論擺喺客廳又得啦，擺喺睡房咧亦都得嘅喎，而且用途咧仲更加多添。咁仲有咧呢啲櫃嘅 size 唔係太大啦，咁就啱晒寸金尺土嘅香港家庭啦。呢一個櫃咧都係以榆木製造，上面咧就有咗黑色同埋金色嘅花鳥圖案，咁睇上去咧就好似一幅國畫咁。咦，睇真啲，其實上面嘅雀仔呢，就係一隻喜鵲嚟嘅，有報喜嘅意思。而喺呢個櫃下面呢，亦都畫咗一條金龍。咁呢一個用黑色同埋金色打造嘅櫃，係咪好高貴呢？就打開呢個櫃之後呢，其實裏面呢係仲有一層嘅。咁以前啲人呢，就會將啲貴重物品啦，例如金銀珠寶首飾啊，咁啊擺晒入去裏面噶啦。大家覺得咧，我身邊嘅呢兩個櫃係咪無論顏色同埋款式咧，同我哋平時見開嘅中國櫃係好唔同咧？咁因為咧，佢哋咧都係專門出口去到外國嘅。咁喺清朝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外國人咧嚟到廣東一帶經商啦。咁佢哋咧仲好中意中國嘅飾櫃嘅。咁所以經過改良同埋中西合璧之後咧，就成為咗我身邊呢一啲嘅櫃啦。呢一款飾櫃咧就用咗榆木，油咗黑色同埋紅色嘅漆油，仲有金色邊添。上面嘅花紋呢都係以花啦同埋雀仔為主嘅，中間呢就以博古架嘅設計，方便呢擺放任何嘅裝飾。喺博古架旁邊嘅兩個角落呢，都係一個小型嘅櫃筒，手工非常之精細。而喺櫃頂嘅櫃筒呢，就刻畫咗花鳥嘅浮雕。由呢一個櫃之中呢，我哋就可以體驗到充滿中國風味嘅華麗飾櫃啦。嗱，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櫃嘅櫃門呢，其實就唔係密封嘅，而係好似欄杆咁嘅喎。而下面呢，仲有一格格嘅趟門添。咁究竟呢一個櫃係要嚟做咩嘅呢？俾啲貼士大家啦。嗱，呢一個櫃呢，就叫做梳子櫃。以前嘅人呢，就會將啲碗碟呢，就擺喺呢兩格嘅位置啦。而下面呢，就會擺一啲嘅雞鴨鵝喺裏面嘅喎。咁啊，大家應該知道其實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櫥櫃嚟㗎啦。咁我覺得呢，其實而家呢，唔單止可以將呢一個櫃呢，就擺喺廚房啦，甚至可以擺喺飯廳嗰度啦。咁可以裝一啲碗碟啊，或者酒杯啊都可以嘅。中國人嘅家私咧就真係好特別嘅，就好似呢一張凳咁啦，就係由胡人嘅折凳咧演變而成嘅，而且中間嘅位咧仲係用繩織成嘅添。咁以前嘅大戶人家咧就會將佢擺喺花園嗰度睇大戲用啦，又或者係野餐嘅時候咧都會用嘅。不過其實咧，如果我將佢擺喺偏廳都幾好啊！哎呀，好重啦！呢對咁大好似籃咁樣嘅物體呢，其實就係以前要嚟量穀物啊、米啊等等嘅斗嚟嘅。細個讀書呢，成日都聽到陶淵明不為5斗米折腰嘅斗，其實就係佢啦。
而家嘅功用咧就唔同晒啦，將佢擺喺屋企咧，要嚟作為擺設咧，就有另一番味道啦。其實咧，要保養呢啲古董家私咧，一啲都唔難嘅，只要咧你唔好將佢擺喺室外，唔好俾佢日曬雨淋咧就得噶啦。咁平時咧，你就可以幫佢打下蠟啦，保護下佢，咁就可以歷久常新噶啦。